馬年足報平安，笑哈哈，大人細路都中意。大家好，我係和哥。廣東人食嘢唔單止好食，仲要講意頭。呢道菜睇起身好麻煩，但係做起嚟好簡單。材料有足報平安嘛，竹笙啦，馬年馬蹄啊，哈哈大笑。咁啊有菜心啦，紅黃紫白黑。跟住我哋將啲料飛水。嗱，竹笙咧我哋咧係俾少少粗落去，佢有啲菌嘅雜味嚇。竹笙足報平安。撳啲水啦，唔該佢嚇。灼啲菜先啊，菜會缺油啊嗱，唔使落味噶啦嚇，啲水一定要滾透先至落菜，等佢水乳交融，得咗咧我就撈起佢，好啦嗱，落晒嗰啲飛水，飛下水佢嚇，好啦嗱，備用嗱，好啦，水滾啦嗱，重點嚟啦，唔好眨眼嚇嗱。馬年足報平安，搞掂。竹笙又爽又嫩，食到停唔到口啊！大家過年喺屋企不妨試下啦。